喂，喂，邊位？你喺度做咩啊？邊位？你喺度做咩啊？邊位？張小姐啊，記唔記得啊？張小姐？嗯唔識喎。 ，Top Beauty 美容中心呢邊嘅咧，有少少印象咯。哦，有少少印象啊。係。記唔記得先？應該記得。哦，應該記得。係。乜你都話記得㗎啦。唔係，真係好似記得。咁你講下，係咯，做咩啊？幫你吹下水咯。做咩揾我吹水啊？你唔開心咩？係啊，做咩唔開心啊？我都唔知。咁你都唔知，咁我更加唔知咯突然之間唔開心，喎。聽唔到？突然之間唔開心。突然之間唔開心喎。咁我點樣幫到你啊？係咯，你點樣幫我啊？係啊，我都想知點樣幫到你啊？我都唔知。咁咪係咯，咁你又唔知，我又唔知，咁即係唔使解決。幫你吹下水咯，有咩咁好吹啊？又唔使你話事。梗係要啦，你喺邊麼？我依家喺大陸。你冇返大陸嘅？唔使做啊？你喺大陸邊度啊？你過嚟搵我啊？你過嚟搵我啊？詐騙。我呃你咩啊？呃咗你錢定呃咗你感情啊？欺騙咗我感情。你都冇投入過，邊度有感情啊？我係陳小姐啊 ，Medical Beauty 美容中心呢邊㗎。哦，陳小姐我記得啦，做咩啊？終於俾我託到你出嚟玩嘢喺度。我玩你咩啊？咁我真係識過張小姐啊嘛。咁啊？係啊。唉，大把人姓張姓陳啦。咁啊係咯。咁你託到啲咩？你仲託到啲咩啊？認真啲得唔得啫？我依家認真啦，你講啊。哦，即係晏晝嗰時就唔認真，依家你認真。我話依家都認真㗎。依家我睇落去都唔認真啦。唔係，咁你想我認真啲咩啊？依家咁認真，揾我結婚啊？你想結咩？咁你打過嚟，你問我想點啊？你玩嘢。咁我又冇話講結婚啲嘢，你講咩都冇問你咪想結咯。咁你想講咩啊？你打嚟你想講咩啊？吹水啊！大佬，咩關係啊？打過嚟吹水。我冇你笑得咁開心啊！咁你咁樣講嘢，我都唔知俾咩反應你我好。你打過嚟同我吹水。係啊。係咯，我要做嘢喎，我唔係玩嘅喎。你咪收工啦咩？4點鐘。加班啊嘛，今日。吹水唔抹嘴。我吹咩水啊？你想同我吹水啫係嘛？咁你打過嚟，你又唔想講嘢，又話要吹水，咁我都唔知講咩好。你最多嘢講啊，求其噏啲啦，唉。噏咩啊？我全部都真㗎。講就真。唔得點講出嚟啊？冇見咁嘅事點講出口啊？唔係你食唔食煙啊？唔食。飲唔飲酒啊？飲。飲得幾多啊2杯。2杯咩啊？啤酒。2杯啤酒講咩啊？冇嘢講啦，咁樣就。咁你咧？我呢段斤計嘅，唔係段杯計嘅。
哦，咁我飲得2斤啤酒。屌，2斤幾多你未人知？真係未知啊，我就知道2斤啫。咪你幾大啊？你幾大啊？我問你，你就答啦。咁我問翻你得唔得？你又話傾偈又話認真啦，好啦，我同你傾偈我又認真啦，你又問翻我。之前咪同你講過嘅。咁幾多啊？係幾大？24啊。啊？你同我講24咩之前？嗯。係5年前定係6年前啊？我18歲嗰時係。我唔住啦嘛。我18歲嗰時就係5、6年前。哦，你18歲5、6年前哦，咁 OK 合理啊。咁你咧？你真係想搵我結婚啊？你問我，我唔問得你㗎。我問翻你啫，我問第2條問題啫，又唔係話你唔問得，你問得。咁你係咪要同我結婚啊？講你。講咩啊？你唔講我點講啊？我講咩先得㗎？你幾歲？我幾歲做咩啊？你想做咩先？你冇理啦，總之你講就係啦。我30。30。啊。你唔係28啫咩？2年前啦。哦。哦。點啊？唔啱啊？對象唔啱。唔係啊，我冇講呢啲嘢，我冇講呢啲問題。哦，咁係做咩啫？你咁樣打上嚟話同我吹水，我唔係好慣喎。咁你想點樣吹？我仲有啲惡言添喎。嗰時話你微信都未 send 相俾我睇，講咁多。講咁多你都未去做，點 send 相俾你啊？做咩先得㗎做？你想做乜嘢啊？你會做咩？你覺得咧？我唔知啊，咁就問你啦，唔好我覺得，我覺得嘅好多都會做。你而家喺邊度？我依家喺邊度啊？公司喺邊度？唔使做啊，真係。你公司喺晒全香港。全香港都有啦。全香港都係你公司。咁啊唔係。咁你講翻個位置啊嘛。俾個位置你做咩啫？唔講霸就。咁咪霸就咯。即係你認為你咁樣我就會講啊？你講咪算咯，你講我唔想知。咁咪算。我唔想聽。咁咪算咯。咁咪算咯。咁咪算咯。嗯。有嘅。咁邊有可以有嘅咩？唉。你未講，你做咩咁唔開心啫？我都唔知啊。我哋真係你好睇嚟，我覺得你好似真係認真嘅喎。真係認真㗎。咁做咩唔開心？開心啲。邊有你笑得咁多啊？做人開心啲。唉。依家又要俾人屌，遲下又俾人屌，依家開心啲，俾人屌唔爽。你屌啊？你想唔想啊？唔想。咁咪係咯。我唔識你，你見過你。即係見過我可以屌你。睇情況咯。咁唔得，你咁樣講就唔得啦。不過唔可以亂嗌㗎喎，唔可以亂鬧㗎喎。你咁樣唔得啦，你咁樣唔得，我唔中意啲咁嘅女仔。喂，你所謂嘅屌咧係咩意思啊？藝人啊？我所謂嘅係藝人喎。嚇？鬧人喎。哦，咁啊唔做，係咯。你乜你咁㗎？思想咁唔純潔㗎？咁係咁嘅，唔係淨係我係咁，你都係咁嘅。梗係啦，同你講咗咁耐啦，唔知你姓咩添？我講咗俾你聽啦，你唔記得啦咩？姓咩啊？姓水咯。本簿唔見咗。姓水咯都話。
哦，轉水。係啊。飲水個水啊？係啊，冇錯啊。哦。見你咁認真先同你講嘅。嗯。其實係幾水嘅。啲咩水啊？水人嘅水。水你做咩啊？今晚幾點落班啊？咁咪4點咯都話，都話不過今日 O 到幾點啊 O 到幾點你想點啊？你嚟搵我啊？出去食飯。未食飯啱啱出嚟食飯。咁食飯晚黑出去食㗎啦。你請我食定我請你食啊？你中意啊。咁你請我食啦。冇問題啊，你見落班。我幾點落班？我都話我4點咯。而家咪4點幾咯，又 OT。係啊，咁咪 OT 咯，咪就係 OT 咯。咁我收工係4點啊嘛，咁啊依家係 OT 啊嘛。咁你 O 到幾點落班？未知啊，你等唔等得？未知點請你食啊？咁我可以俾銀行戶口你噶嘛，你打過嚟我叫外賣唔得？屌！係咪啊？我俾銀行戶口你轉過嚟，咪叫外賣咯，微信又得，微信你轉錢過嚟又得，啊？個微信冇錢，你轉過嚟先啦。我轉過俾你，你係咪微信戶口俾人凍結咗，要轉2蚊俾你解凍啊？唔係。我真係唔同你傾噶咯，如果你冇咩特別嘢，我話準備沖涼收工噶咯喎。話你沖埋涼先收工嘅。咁梗係啦。你中意咯，唔同我傾咪唔同我傾咯。唔係，咁我問你有咩唔開心，你又唔講，我又真係唔知點講落去喎。即係我同你認真，你又咁嘅樣。食飯咯，你又唔話你知幾點收工？係咪真係認真請我食飯先？食咩先？你講幾點落班先？8點。18點？8點啊！仲有隻船未整完啊嘛。咁遲？8點仲叫遲啊？遲啊！大佬，人哋交船嗰啲仲嫌遲啊！唔好話你話遲啊！又話準備沖涼落班，又話有隻船要整，好多毛病啊！你講啲嘢。同你講笑都係8點咯，咁你又唔講嘢咯，咁你又冇嘢講咯，咁我仲唔揾藉口走咩？拜拜。咁拜拜啊！多。你真係好無聊啊！好煩唔係好無聊。返工揾錢仲煩啊？有錢就唔會煩㗎啦。你俾我啊？我就係煩緊，所以我先要返工。咁咪咯。咁咪係咯，咁你努力揾錢咪唔使煩咯。喂，富利廣場喺邊度啊？咩啊？富利廣場喺邊度啊？富利廣場？我都唔知乜嚟嘅，值得嘅。我都唔知。咁你咁打嚟同我吹水唔使做喎，你真係。10零20分鐘，睇你唔到啊！你好想睇我咩？8點咯，8點。8點出嚟睇。6點。錄你個頭啊！6點。我7點半收工，做完個 facial 啱啱好，一齊食飯，順便陪我吹下水。咁咪8點咯。8點唔得啊？8點唔得，咁冇計噶喎，咁你咪打電話過嚟吹水。而家咪打緊咯，而家咪吹緊咯。啱，你啱啊！你啱，呢下你啱。啱唔啱？啱，你啱啊！今次你啱，我錯。咁咪啦，得閒打電話嚟吹下水唔得？問你我冇你電話 number 喎，你有我電話 number 喎。
你有我 WeChat。你個 WeChat 都流嘅？咁之後都要揾咁多微信號 ID 嚟加我。唔係啊，我講緊啊，你個 WeChat 流嘅？點流啊？總之係流啊。講啊，邊度流啊？相都冇張仲流啊？我唔擺上去啫。咁你 send 張過嚟俾我睇下。都話你做咗 Facebook，我咪 send 俾你咯。咁啊，真係唔使 send 俾我啦。你啲時間又唔夠我，你就我去做啫。我就到你咩？即係咁多間公司規矩係規矩噶嘛，你公司冇規矩嘅咩？冇噶，你見我你打上嚟我同你吹咁耐，你就知啦。規矩係我話事，我話咩就咩。你話咩就咩啫，咁我話咩唔係咩咧？點解？冇權咯。哦，咁冇計噶。嗯。你大你老細唔得咯。你大唔到啊！你大得佢，你咪有權咯。大唔到啊！嗯。唉。唉，你唔好唉聲嘆氣啦，傳染咗我啊！到時。唉。真係傳染咗我死㗎啦！呢啲樣。你係咪想養我？有冇男朋友啊你？冇啊。點解冇男朋友嘅？冇啊咪冇啊。冇男人揾你咩？有都唔啱。有都唔啱啊！咪對上一次拍拖幾耐啊？你拍咗幾耐啊？對上嗰次啊，拍拖啊，幾耐之前？我話你啊。我做咩啊？你咧？我做咩先得㗎？我拍拖幾時啊？我對上一次啊，3年前啦。拍咗幾耐啊？拍咗都4年都有啦。4年唔結婚嘅？唔啱咪唔結婚咯。哦，拍咗4年都唔啱？唔係開頭拍拖，佢話佢信咩啊嘛？佢話佢信嗰個叫咩教啊？道教啊！佢信嗰個道教啊嘛，話唔可以分前性行為喎。唔可以咩行為啊？唔可以分前性行為，話一搏嘢咧就嗰啲法力冇晒咁樣講。咁嗰次咁啱大家情到濃時啦，係咪先咯？咁啊嚟咗嘢發覺，喂都唔啱砌喎，咁啊分手咯。即係一直同4年幾一直冇砌過去㗎，幾惡頂啊！咁樣。係啊，所以拍拖都要啱砌先得啊嘛，要啱唔啱啊？咁你咪賺晒，砌咗鑊就分咗啊？哇，咁唔關我事嘛，真係唔啱砌啊嘛，你明唔明啊？即係你性生活上面冇幸福，現實生活就唔會有幸福㗎啦，啱唔啱啊？咁你哋又講得啱喎。咁啊係咯，所以做我女朋友之前一定俾我砌咗鑊先，一唔砌都唔知啱唔啱啊嘛，你明唔明啊？咁就算一齊咗，你又唔會蝕本唔砌。唔會蝕本，要時間㗎嘛，大佬，呢個唔啱可以揾下一個啊嘛，呢個又幾年，嗰個又。嗰時咩？你咪又試再揾多個咯。大佬呢個又幾年，嗰個又幾年，人生冇幾多個幾年㗎咋。唉，揾一個有3-2個月冇得砌嘅，你咪唔制咯。仲要3-2個月冇得砌啊？咁我揾佢嚟做咩啊？即係你，你真係諗住結咗婚，即係結婚咧，都係要嚟砌嘅。咁你結婚唔砌㗎？你啲咁嘅思想唔得。我啲思想唔得定你啲思想唔得啊？你結婚唔砌咁樣結婚嚟做咩啊？唔得，你嘅思想唔得。結婚都係為嗰張紙嘅啫，其實結唔結有咩所謂啊？啱唔啱啊？結紮啦，唔結就。唔結就點啊？嚇？你話唔結就點啊？叫你去結紮。
結咩咋？你而家講緊結婚啊，結唔結婚都係咁嘅啫，為嗰張紙嘅啫嘛，有咩所謂啫？最緊要有性生活上面要有幸福，咁就基本上問題係解決㗎啦。錢可以再揾，啱唔啱啊？話有咗呢個後代嗰時，你仲點砌啊？有後代唔砌得，照砌。哇！對佢傷害好大㗎喎。關咩事啊？砌唔係講緊好唔好睇啊嘛，要講緊好唔好用，舒唔舒服，要互相配合，要識玩，咁就砌得爽啦。有冇生過其實唔係問題嘅，如果嗰啲男人同你講話你生過唔要你呢，嗰啲你嘅，就擺明想出去偷食嘅，知唔知啊妹？即係意思即係話個女嘅生咗之後呢，跟住點樣啊？唔關生唔生事啊，總之係啱砌嘅，識砌嘅，互相配合嘅，咁咪得咯。嗰啲話生個仔又話有鬆有咩嗰啲你嘅啫，只係佢條嘢細。咁又講得啱喎，呢句我中意聽。咁係啊嘛，見你打嚟同我吹水咁認真，益下你咋。唉。咁請我食個餐飯抵啦，8點。8點冇咩時間。我就埋你哋出嚟旺角咯。旺角你過到嚟幾點啊？我過到嚟咪8點半。8點半我都沖完涼，瞓喺間床度玩住手機，準備瞓覺咯。咁我咪買外賣上嚟你張床度一齊食咯。我屋企人喺度噶，冇咁啦。你屋企人喺度點啫？朋友啫嘛。你就上你嗰張床度食啊？朋友有咩問題啊？有。咁冇計喎。孤男寡女共處一室。唔係你屋企人知你咁樣嫁得出唔開心埋咗？嫁得出就開心啦，係咪啊？到時啊，你屋企人見到我上嚟啊，唔好話嗰餐啊，嗰餐就俾埋錢都仲得啊！講錢就傷感情啦，冇錢就冇談感情啦。冇錢屎都食得啊！你食啊？你出幾多啊？我？你出得到我心目中嘅價，我食噶。哦。我真係食噶。天地通要唔要啊？欸、多多都有添。如果你出街使呢啲嘅，我咪要啦。過多幾廿年先啦。咁咪係咯，咁講鬼啊！講鬼又得噶，講下係啊！香港先前咧唔係有個靈異故事嘅咩？有咩靈異故事？你又知？你講我聽啊，我未聽過。唔知啊，我聽人哋講咗劇，跟住又唔講咗。我未聽過啊，你聽過？你聽過啲咩啊？我唔知啊。唔知啊，聽到一半，我唔知佢噏乜咁我。你聽到嗰一半係點啊？我睇下我有冇聽過，你講嚟睇下我有冇聽過。唔係好似話有間旅館，跟住4個男嘅喺度打麻雀，跟住好似話關於係咩二氧化碳中毒死咗，跟住仲識得叫外賣嘅，仲識得食嘅。咁我知你講咩啦，打麻雀。其實嗰單我有聽過。4個男人買咗嗰啲麻雀，買咗一堆成嗰啲，即係天上面飛嗰啲麻雀啊，係講緊，唔係話係啊，係嗰啲麻雀啊，話買翻去買咗幾千隻，跟住佢哋買啲玩具槍，即係喺廣華街買嗰啲咧，射 BB 彈嗰啲膠彈嗰啲槍咧，翻去射嗰啲雀，因為啲雀咧個體內咧，佢哋嗰啲肺同我哋人類嘅肺嘅構造係唔同嘅。即係佢哋會係將佢哋一世，即係由出世開始到佢死嗰下，佢啲二氧化碳咧都係吸喺個肺入邊嘅，就唔會排出嚟嘅。所以咧，佢哋響個屋企度就攞啲藥，簡單啲講係叫虐待動物，就攞啲槍去射佢，射死嗰啲雀仔一死，就會將體內嗰啲二氧化碳咧
一次過排翻晒出嚟噶嘛。咁佢哋喺度殺死晒啲麻雀攞去打麻雀咯。咁可能過多咯，咁就排啲二氧化碳好多，咁佢哋就閂晒窗開冷氣啊嘛，咪焗住喺度咪焗暈咗。到後尾唔知點樣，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好似時間耐咗定係點樣啊？總之死咗啦，喺屋企嘔咗好多日㗎啦，前後，我記得係咁上下啦。哦。咁咪就係咁樣啫嘛，冇咩鬼故啊。其實我未講完，都唔你繼續啊。咁佢哋4個人咪喺度打麻將，跟住嗌叫外賣，跟住俾錢嗰時咧，係喺個門罅底嗰度俾嘅，咁切出去嘅。咁人哋送外賣嘅到咗咧就敲下門。係啊，咁跟住咧？係錢嚟嘅。咁跟住咧，佢個外賣佬咧，即係個老細啦，相當於係跟住翻到去結帳嗰時，即係夜晚咧，即係差唔多結帳收工嗰時咧，咁佢數錢喎，數下，都應該有天地通喎。跟住第一次就算啦，第二次又係咁，第三次又係咁，好啦，跟住報咗警，原嚟係咁回事。咁呢啲我啊冇聽過，呢啲鬼故可能後尾再作出嚟嘅啫。但係你話打麻雀嗰度係真㗎。但係嗰單嘢我冇聽過，因為我有朋友就做警察嘅，就咁啱嗰日佢哋上去就睇到個屋入邊有幾千隻麻雀就咁樣俾佢哋打死咗，後尾嗰啲法證專家過嚟解剖之後睇到係打死雀仔之後，啲雀仔體內嘅二氧化碳排晒出嚟。咁佢哋吸入過多二氧化碳，就中咗個二氧化碳毒，暈咗。咁暈咗，因為佢室內入邊佢又唔通風啊嘛，繼續係啲二氧化碳嘅積聚落，其他雀仔陸陸續續係咁死啊嘛。咁啊，排出更加多嘅二氧化碳咯，到最後咪中二氧化碳毒死咯。但後尾你嗰啲咁嘅鬼故咩冥通咩天地乜咁嗰啲，應該係後邊啲人再作出嚟嘅啫。因為嗰幾日因為佢哋嘔到臭咗啊嘛，對面門口啊報警，就話間屋好臭，撳鐘又冇人處理，後尾報警，咁啱我朋友去，因為叫消防嚟一爆門就咁樣啦。哦，咁你講下仲有冇其他嘅？冇啦，係咁樣啫嘛，都唔係咩鬼故，你啲呃咗啦。哦。完全都冇啲咁嘅事，後尾嗰啲應該係後尾啲人加落去嘅，咩買外賣嗰啲嘢，後尾加落去嘅。唔知啊。邊有可能咧？佢哋去到都冇話發現啲咁嘅嘢。哦。咪就係咁啫嘛，仲有咩？仲聽過啲咩啊？冇喎。你咁易俾人呃嘅你？我睇下你有冇啫。我冇。新聞都播埋出嚟，我唔知講假定講真喎，10幾年前。我都係聽新聞呢啲，佢唔作假，你啲人邊會睇啊？冇人睇佢冇得賣咪冇錢賺咯。以前嗰啲新聞仲多假嘢啊！比如話？唔知啊，你要我突然間講起我話唔知，你要我舉例我話唔知啊。但係你諗下啦，佢唔係作到咁樣，你會睇，你會記得，係咪先？咩冇人啊？係啊嘛，講事實俾你聽啊嘛。新聞俾得你睇嘅10個9個都係假嘅。聽唔到啊！你嗰邊好卡喎。好唔好咯？啲咩唔好啊？信號唔好啊！咪係咯，你嗰度信號唔好喎，咪你用咩電話打俾我？信號唔好嘅。我聽唔到啊！依家係完全聽唔到喎。你可唔可以換個位啊？定係你喐嚟喐去啊？我哋喐啫。啊！依家又好啲，可能係我喐咗啊。咁實定係你喐咗啦。咁應該係我喐咗，應該我放翻頭先個位又唔錯喎。聽唔聽歌啊？俾啲歌你聽下啦。有咩歌聽啊？冇啊，我係得老歌嘅。喂，
大陸咧好興嗰首夜色噶喎。哦，嗰首廣東嗰首咧，似佢老闆咧唔好聽，唔啱我呢啲。哦。我話聽啲比較老嘅歌，啱唔啱啊？聽唔聽到啊？唔聽啦，我做嘢啦。依家唔係做緊嘢啦，即係揾我吹水㗎。係啊。咁你咪俾你嘅電話 number，我等我夜晚收工，我揾翻你吹水。哦，今晚呢出俾你啊。好，咁我等你啦。拜拜。好好，拜拜。